無懼世事變改，還是越難越愛。今次係我同吳若希最近嘅一次啊，因為吳若希都係住緊呢個小區。而呢個戶型就係吳若希同款戶型啊！呢個係南北通嘅一個戶型，可以睇到啦。你唔開空調都好舒服嘅呢度。嗱，呢個特別介紹下，成2米嘅一個陽台，好誇張。嗰邊都有個陽台嘅。咁點解吳若希會買呢度呢？因為呢個樓盤你喺香港揸車過嚟個零鐘就去到啦。咁冇車點算啊？冇車都唔緊要，因為呢個樓盤係自帶樓巴㗎，每日有4班車翻香港啊！最早嗰班7點鐘可以去到，可以睇下房間啦，飄窗係打 Q 晒嘅，佢哋乜都放得落，衛生間啊，乾濕分離。呢間可以做間辦公房啦，因為買得呢度嘅話，辦下工都好合理嘅。最誇張係呢個位置，呢個我哋主人房啊，可以睇到呢個空間尺寸，呢度係瞓人嘅位房，呢度係可以擺得落浴缸嘅一個衛生間，而呢個就係你老婆最中意嘅衣帽間啊，仲可以日日睇住我哋坦洲嘅夫妻樓啊，係咪好舒服啊？有冇興趣買吳若希同款？有興趣嘅話，評論區私聊。